好啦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Alan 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下擊下機嘅拉法啦。咁擊下機咧有啲台灣咧，佢哋叫江下機，咁大概喺呢個位置嘅，係啦。咁呢個肌肉係幫我哋扣起呢個膊頭啦。如果你咁樣咁樣即係你個擊下機冇力，咁樣拉長咗成日拉傷咁啊導致形成寒背。咁點拉咧？好啊。將隻手咁樣反向，掌心向前，曲起嗰個手踭。好，跟住我哋揾第二隻手幫，慢慢感覺呢度嗰個部位有個拉扯，係啦，望去另一邊，唔好望翻同一邊，我哋有機會壓傷條頸，係啦，盡量沉肩，好，可以將身體擺動，加強嗰個感覺。8至12秒，甚至乎去到20秒，咁多謝大家。